嘅。我係今日嘅司儀冼老師，大家好。我謹代表大埔禮賢會幼稚園歡迎嚟到嘅每一位，亦都感謝大家耐心嘅等候同埋準時嘅出席。今日嘅懇親日咧，可以欣賞小朋友嘅表演之外咧，我哋更加邀請到大埔禮賢會大埔堂嘅陳正雲傳道同埋一位家長為我哋分享信息，同時都歡迎孫志成校監以及辦學團體嘅馬長老抽空出席活動。喺活動開始之先呢，我哋會進行注目禮。而現在請各位家長起立，我哋望向熒光幕，請各位肅立。各位就座。我哋大埔禮賢會幼稚園呢係一所基督教嘅學校，我哋懷住感恩祝福嘅心去禱告。現在有請孫志成校監，我哋祈禱。有孫校監。喂，各位家長早晨。在座當中啲面孔對於我嚟講咧都非常陌生，因為喺呢個學期裏邊咧，或者我哋呢個分校裏邊咧，都係第一次舉行呢個懇親會。除咗上一次我哋開放日，相信有部分家長有嚟過，係啦，咁啊應該今次咧係第二次我有機會咧同咁多位家長咧一齊就見面。我問下。在座當中咁多位家長係嚟自 K 至到 K3 都有，係歡迎大家。特別即係我見到在座當中都座無虛席，係啦。今日咧我哋呢個活動咧，校方咧係非常之重視嘅，因為我哋一年只係一次咁樣樣啦嚇。咁喺呢度咧，我都係同大家問安先。願主祝福每一個人同埋你哋嘅家庭。係啦，今日亦都好開心咧！我哋辦學團體嘅董事會嘅會正阿馬長老喺我哋當中，係啦，咁亦都同事們頭先我好匆匆入嚟，都未人能夠同每一位同事打招呼啊！都多謝大家今日去準備今日嘅活動，係啦，咁我哋都首先咧都歸榮耀我哋嘅天父，我哋有一個嘅祈禱先啊！請大家一齊低頭禱告。親愛嘅天父，我哋多謝你賜俾我哋今日有一個美好嘅一天，喺踏入新嘅一年嘅裏邊，你讓我哋能夠今日相聚喺一起，舉行一年一度嘅懇親日，讓同學同埋家長都喺校園裏邊有一個親子嘅機會。更加重要嘅就係我哋透過呢個活動，家長們可以更加了解子女佢哋嘅學習生活，喺當中分享子女成長嘅喜悅，認識更多子女成長嘅進程，幫助各位家長去教養佢哋嘅兒女。天父啊，多謝你愛我哋每一個，供給我哋每一日嘅所需。求你亦都叫我哋能夠彼此愛護，一起同行。一息間我哋有同學嘅表演，求主親自加添同學嘅信心，將所預備好嘅表現出嚟。我哋嘅教職同埋牧職團隊亦都有詩歌信息嘅分享。求主俾我哋能夠從你嘅説話裏邊得到平安同埋福氣，將到今日整個活動交俾你。求主保守。以上禱告奉我主耶穌嘅名祈求，誠心所願。好，冼老師翻俾你。唔該晒校監。係啦，我哋咧開會期，我哋會有唱詩歌嘅時間。
我哋咧希望今日藉着呢首詩歌咧，祝福大家有平安同埋喜樂。咁依下落嚟咧，我哋係唱詩歌嘅時間，麻煩每一位家長同埋我哋嘅嘉賓都一齊起立，我哋一齊唱呢首詩歌。願你平安。主看顧你，願平安歸於你，願主保守你，一生直到萬代，願主的福氣傾倒於你，我的主真的愛你。主真的愛你，願主看顧你，願平安歸於你，願主保守你，一生直到萬代，願主的福氣傾倒於你。我的主真的愛你，我的主真的愛你，我的主真的愛你。請各位可以就座，願神嘅平安都臨到大家。我哋將榮耀歸於神。現在有請大埔堂嘅傳道陳靜雲姑娘為我哋分享信息。各位早晨，我企喺度好啲啊，再高啲都得。咁咧就我分享信息之前咧，我哋邀請咗一位校友嘅家長係啦，校友嘅家長嚟分享一下啦，佢上年嘅經歷啊，上年同囡囡嘅經歷，咁啊俾大家咧去聽一聽先嚇。佢叫做黃美鳳姊妹，我哋通常叫阿 May 嘅嚇。喂，我撳啊，你幫我撳。各位早晨啊，好開心咧，可以喺呢度喺咁美好嘅早晨咧嚟到富蝶呢個咁靚嘅地方咧，同大家去分享一個嘅屋企嘅一個小小嘅生命故事啦。咁頭先陳傳道都介紹咗我啦，不過我都想再介紹下自己先。咁我叫阿 May 啦，我係一個全職嘅家庭主婦嚟嘅。咁我都想介紹下我嘅家庭成員啊。嗱，呢張就係我哋嘅全家福啦。咁咧我隔離嗰個就係我先生啦，跟住我哋就有3個小朋友啦。咁最大嗰個咧就係哥哥啦。其實哥哥同爸爸好似嘅，好多人都會撈亂佢哋兩個。咁咧哥哥就係今年中4啦，跟住妹妹咧就係今年升中1啦，仲有細佬咧就係今年係4年班嘅。咁頭先陳姑娘都講過啦，其實咧家姐同埋細佬咧都係禮賢會幼稚園嘅畢業生嚟嘅。咁所以頭先我嚟到呢度嘅時候咧，都見到好多曾經教過佢哋嘅老師啦，咁就好有親切感嘅。咁今日咧，我想分享嘅咧係發生喺我個囡囡瑞妍身上嘅一件嘅經歷啦。咁
當中咧，我哋喺呢個經歷裏面咧，我哋一家人去經歷點樣去經歷從神而嚟嘅恩典同埋平安嘅。咁若然可以下一張。若然咧係一個早產嘅 BB 嚟嘅，佢出世嘅時候係34週。咁呢張相咧就係12年前，即係佢啱啱出世嘅時候咧，我哋佢因為佢早產，所以要留喺醫院嗰度。咁我就抱住佢一齊影咗呢張相啦。咁抱我即係手上嗰個係佢啦，抱住佢嗰個係我啦。唔知大家覺得同我而家係咪都即係唔爭得好遠啦？我應該都認得嘅呵。咁咧雖然咧，若然而家已經12歲，但係當時留院嘅時候咧，醫生同姑娘咧幫佢做一啲即係檢查嘅時候，喺佢手上面拮嘅嗰啲針窿咧，其實到而家我都喺佢手上面仲見到嘅喎。咁咧我就形容，我成日笑住咁形容咧，呢啲針窿咧就好似恩典嘅記號咁樣。咁估唔到咧喺2024年啦，即係其實係上年再上年啊嘅暑假咧，發生咗一件事咧，又再喺佢身上面咧添上咗2個嘅恩典嘅記號。咁呢件事係發生喺2024年嘅暑假，其實即係年半前㗎啦。咁嗰一日咧，我哋就如常喺屋企，即係我就喺度做家務啦。咁嗰一日嘅中午嘅時間度啦，咁我就突然間聽到若然咧大喊咗一聲喎。咁我擰轉頭一睇咧，佢係撞親嘅，即係事後我知道咧，其實佢係棘到對拖鞋，跟住個頭咧撞到落個鞋櫃嗰度。咁我諗可能在座好多家長都試過啦，即係你哋嘅小朋友可能都會有啲咁樣嘅意外啦喺屋企。咁佢唔係淨係個頭腫咗咁簡單，我一擰住面見到個畫面係點咧？佢係成塊面都係血。咁我再近啲睇咧，佢就係佢左額嘅地方咧。有一條大約手指尾咁長嘅裂痕，係裂開咗佢個額頭，同埋人中呢個位都係裂開咗。咁當刻咧，我好驚啦。我知道我唯一要做嘅嘢就係我要帶佢去醫院。於是乎我就打咗我人生第一次嘅999。我從來都未試過打999。攞起個電話咧，真係好似睇電視咁樣咧，隻手震晒，我唔知個打電話個掣喺邊咁樣。咁跟住就打咗999啦。咁嗰個救護員咧，其實好快嚟到，佢承諾我12分鐘之內嚟到。咁佢哋喺12分鐘之內真係嚟到。咁嚟到之後咧，救護員哥哥就幫佢做咗一個簡單嘅包紮啦。咁就送佢去醫院啦。咁由我喺屋企至到去到救護車嗰段路程裡面咧，我個女就喺輪椅上面啦。救護員哥哥就同我講啦，家長你有冇幫阿妹妹買保險啊？如果有嘅話咧，我建議你帶佢去私家醫院。因為佢妹妹嘅傷勢好重，如果去公立醫院嘅話咧，嗰個聯針嘅手勢未必及得私家醫院咁好咁樣。咁但係咧，大家都知道其實普通嘅救護車服務咧係唔能夠將我同我個女帶到去私家醫院嘅。咁我就同救護員哥哥講：咁點算啊？咁佢而家暈暈地喎，喺個輪椅度，又得我同佢我帶唔到佢搭車啊咁樣。跟住救護員哥哥就話啦：咁啊，咁我車咗你去拿打素先啦咁樣。咁佢就如是者就將我哋車咗去拿打素啦。咁去到醫院分流站嘅時候咧，當姑娘咧準備將我個女嗰個紗布揭開嗰一下咧，我又再諗起救護員哥哥講嗰句説話，就係要帶佢去私家醫院啊嘛。咁我就即刻同姑娘講，其實我係不嬲都係一個好鵪鶉嘅人嚟㗎，我真係好唔想麻煩到姑娘。但係嗰一刻我又覺得我唔得啦，我要為我女爭取更加好嘅咁樣。於是乎我就好鼓起勇氣咁同姑娘講：我唔要留喺呢度，我要去仁安咁樣。咁個姑娘聽咗之後好錯愕啦，佢就話：咁你出去攞翻180蚊啦。當時仲係180蚊，你出去攞翻180蚊，我當冇見過你咁樣。咁佢話你出去截跟住我話咁點啊？咁我個女仲瞓喺床度。咁佢話你出去截架紅的入嚟急症室門口嗰度啦。載你個女去仁安啦咁樣。咁我就好緊張啦，我就即刻跑出去出面的士站嗰度。咁我好感恩地，成個的士站真係得一架紅色的士泊喺度。咁我就即刻帶我個女去到仁安啦。咁去到仁安醫院之後咧，姑娘一見到佢咧就話唔得啦，要即刻做手術啦，即係將佢就評定為一個緊急嘅情況啦。咁就要即刻做一個
全身麻醉嘅聯針手術。咁好感恩咧喺個手術裏邊，喺嗰個過程裏面咧，我哋遇到醫院裏面最好嗰個嘅整形外科醫生。咁佢就話唔使擔心，雖然佢嘅傷勢好重，但係我哋會盡力嘅。咁最後其實佢係亂咗4層，即係佢個傷口深度係見到骨膜啊，所以亂咗好多層嘅即係一個好複雜嘅手術咯。咁當若然被推入手術室之後咧，我就終於即係可以坐低落嚟去安靜下自己啦。咁我回想翻即係頭先嗰幾個鐘頭發生嘅事，我就喺度諗。頭先我就要喺個女面前故作鎮定啦，但係咧，當我坐低落嚟，即係去平復心情嘅時候咧，我就開始流淚啦。因為我覺得即係雖然我知道呢個係一個意外，但係咧，我諗在座嘅家長都會覺得就係如果呢件事唔係發生喺我個女身上就好啦。我寧願係發生喺我身上面，我寧願做手術嗰個係我寧願跌親嗰個係我寧願傷口係喺我身上面咯。我諗大家作為媽媽或者作為爸爸都會有呢個感覺啦。咁我就係一路喊啦，跟住但係嗰一刻我知道我可以做嘅嘢就係只係為佢祈禱。咁但係我又好知道我又好需要其他人同佢為佢祈禱。於是乎我就傳咗一個信息俾我哋教會嘅我自己團契嘅弟兄姊妹啦，希望佢哋可以為若然去祈禱啦。咁我老公當時都同我一齊，即係我哋一齊去祈禱啦。咁祈完禱之後咧，佢就哼咗一首詩歌，係啦，就可以聽埋佢就哼咗呢首詩歌俾我聽。個歌詞其實好簡單，就係話有主在我船上，我能笑於暴風啦。直到安第彼岸啦。詩歌裏面就講到其實可以聽。詩歌裏面就講到其實係人生可以笑於暴風嘅關鍵咧，係在於有主耶穌同我哋同行。有主同行嘅人生雖然會遇到風浪，但係咧我哋可以依靠嗰位平靜風浪嘅主。因為手術之後咧，若然需要留喺醫院觀察1晚啦，咁所以嗰晚我就同佢住醫院。咁第2日咧，我老公就嚟醫院接我啦。咁喺呢度我都想分享一個小小嘅秘密，即係因為我老公唔喺度，所以我可以講佢壞話。就係咧其實平時咧就係我唔知在座嘅家長會唔會，在座嘅媽媽會唔會啦。平時咧其實我就係會咧幫我老公咧，即係朝頭早佢翻工之前咧，我會幫佢由上至下、由內至外咁樣襯好晒全套衫，即係等佢翻工嘅時候可以着嘅。每一日都會應該話，唔係淨係翻工。咁不過佢近來進步咗少少嘅，因為佢自己識得攞對襪着，唔使我幫佢襯埋對襪。但係咧成身我都會基本上幫佢襯好嘅。咁嗰日我見到佢係點樣咧？即係佢唔係着住睡衣出嚟，佢咧就係着住我而家身上面着住呢件衫。其實呢件就係我哋小組嘅一件團衫啦，叫做。咁我嗰一刻就心諗啦，哇唔係啩？成個衣櫃咁多衫，即係好多可以揀噶嘛？點解你會着咗呢件衫嘅？因為呢件衫其實係即係我哋喺特別場合，例如我今日嚟到呢度咁重要嘅日子，我先會拎出嚟着㗎啫嘛。即係好似啲飲衫咁樣，唔想着舊佢啊嘛，係咪？咁我就諗，哎呀，你嚟接我哋出院啫嘛，使乜着嗰件團衫啊咁樣？咁我就笑一笑問佢啦，咦，你做乜着咗件團衫嚟嘅咁樣？咁佢就答我，佢話，因為我想着一件讚美神嘅衫咁樣，係啦。咁係啦，雖然咧我哋即係一齊去遇到呢個意外同埋困難啦，但係咧我哋深信咧神真係有好美好嘅預備，喺佢嘅計劃裏面，其實係完全冇失控嘅。咁我好即係回想翻成件事咧，其實我好感恩嗰位主動同我講可以去即係帶我哋去即係主動叫我哋可以去私家醫院嘅嗰位救護員哥哥啦，亦都遇上咗喺我最狼狽嘅時候出現嘅嗰個的士司機啦，亦都遇上咗喺全香港首屈一指嘅整形外科醫生啦。佢哋嘅出現呢係不遲不早，係神及時嘅預備。咁我都好感恩，雖然我個女嘅傷勢係嚴重嘅，其實佢係即係頭先講到傷到去到骨膜啦，但係咧係冇傷到腦啦，冇傷到眼啦，同埋冇傷到佢嗰個即係佢個頭骨啦。
咁雖然咧經歷咗呢個嘅全身麻醉嘅手術，但係佢都恢復得好快嘅。咁不過咧之後嘅嗰一年，即係受傷之後成年咧，其實我哋都要返醫院度覆診，咁醫生都要再跟進嗰個傷勢啦。咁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原來咧疤痕都會有一個恢復嘅黃金期嘅，就係咧，如果你受傷之後你出現咗條疤痕啦，咁咧頭嗰3個月咧，醫生就教我一定要咧俾啲壓力佢，即係每一晚咧要幫個女撳嗰條疤痕，即係大約每一晚撳半個鐘咧，咁嗰條疤痕就會靚啲㗎啦，即係可以平復啲，唔會好似我哋以前咁樣有條疤痕就突咗起上嚟咁樣。咁每一晚咧，我就要同佢做呢個動作，但係其實對佢嚟講係好痛嘅，因為咧佢個傷口未好返，我又要去撳佢，佢係喊啦，即係不斷咁叫我細力啲、細力啲，但係我都冇辦法，都一定要咁樣去幫佢做。咁一路做一路做啦，每一日都咁樣做，一路同佢祈禱、唱詩歌，又一路咁樣做。咁咧佢即係咁樣去維持咗大約1年，大約大半年嘅時間啦。咁而我個女咧都因為個疤痕喺個額上面啊嘛，咁佢咧都話：啊媽媽，我想剪齊陰啊，我想遮住嗰條疤痕啊咁樣。咁我都即係尊重佢呢個決定啦。咁下一張係啦，咁呢個就係佢而家個樣啦。咁1年過去咗啦，咁大家估下佢個疤痕而家有冇消失到咧？不如你哋估下。有消失咗，係咪經過我咁細心嘅處理，覺得佢應該消失咗啊？其實咧，神蹟冇出現到，佢個疤痕咧依然喺度，佢額上面咧依然係有一條5 cm 嘅疤痕喺度。咁但係咧，從另一個角度睇咧，神蹟又出現咗喎，因為佢變得更加堅強啦，更加樂觀啦，更加願意接受困難啦。因為咁辛苦、咁痛嘅事，佢都經歷過咧。而家再遇到一啲少少嘅難關咧，佢都好勇敢去面對喎。咁近來嘅佢咧，已經唔再即係介意啲陰有冇遮住條疤痕，佢已經願意去同個疤痕共存啦。咁下一張啦。另外我想分享嘅咧就係呢度好多人同我着住同一件衫啦，陳姑娘都喺裏面嘅，大家可以係咪喺度？大家都可以試下揾下佢，係啦。咁我想講咧就係喺呢件事上面，其實我哋經歷困難，不過我哋一啲都唔孤單，因為我哋有好多同行者。咁如果你覺得我想講教會真係一個好有愛嘅土壤，去俾小朋友成長，去用愛去托住我哋一家。如果你去喺育兒嘅路上面，你都好想有同行者，或者你都覺得有時都幾疲乏喎，幾孤單喎，好想有人同我一齊呻下，一齊去笑下、喊下喎。咁我哋好歡迎你翻嚟咯。嚟緊我哋都會一齊整蘿蔔糕，係咪啊？係啦，咁都歡迎你哋。如果你哋有好想一齊嚟嘅，同陳姑娘報名啦。咁係啦，最後一張啦。咁最後咧都想送2節經文俾大家，作為我今日分享嘅總結嘅。咁第一節就喺聖經嘅約伯記啦。裡面講到咧，人生在世必遇患難，如同星火飛騰。困難人人都有嘅。咁我哋有信仰嘅人唔會因為相信困難，唔會因為相信神而嗰個困難就消失咗。但係咧，我哋可以依靠神去面對困難咯。咁同埋咧。下面啦，詩篇嘅46篇啦，講到上帝是我們的避難所，是我們的力量，是我們在患難中隨時的幫助。咁最後都將呢節經文送俾大家。咁我嘅分享到呢度啊，多謝晒。有冇啲眼濕濕啊？咁咧，其實我聽咗幾次㗎啦，但係我都係啦，有啲即係因為頭先阿 May 都講過啦，即係我同佢係同一個小組。佢小朋友咧，阿女咧同我個仔咧同一年嘅，即係一齊讀書，一齊咧即係長大。咁咧就當阿 May 去即係講佢呢個嘅經歷嘅時候咧，或者淨係嗰一日啊，佢 send 俾我哋嗰個信息嘅時候咧，即係我自己淨覺得就覺得啊，唔係覺得，即係就係認同啦。我哋小組有其中一個嘅諗法，我哋有好多個小朋友，頭先見到嗰幅相係咪？其他人嘅小朋友咧，都係我嘅小朋友嚟嘅，即係我嘅仔女嚟嘅。所以咧，好多時聽
聽阿 May 嘅分享嘅時候咧，仍然咧有嗰份即係傷痛啊！當我聽到嘅時候，並且咧經過一年裏邊咧，我見到呢個女孩子即係個成長，佢由一個即係我睇咧，即係覺得佢係一個好怕醜嘅，其實由細到大都係好怕醜。咁去到要經歷呢個咁嘅即係對於一個女仔要升中一，即係大家要想像啊嗰個歷程咧係哇好愛靚噶嘛女仔嚇，男女都係嘅其實，只不過嗰段時間更加去好注重啦。咁我見到佢慢慢咧由戴口罩即係遮住，慢慢去甩開唔要啦，佢仍然願意咧去以佢有疤痕嘅面咧去同我哋一齊即係面對人啊，面對佢嘅同學。呢個都係神俾阿 May 啦，俾呢個即係阿瑞賢啦一個嘅經歷啊。正如佢所講，恩典嘅記號。今日咧，即係大家一陣間睇小朋友嘅表演裏邊咧，我哋講五色福音，其中一色咧就係講到黃色，即係一個係禮物嚟嘅，黃金階梯咁啊，即係好貴重嘅禮物。但係我哋即係好多時咧，我哋要去經歷啊認識神嘅時候咧，好多人未能夠去攞到呢份禮物咧，其中一個即係原因。或許咧喺我哋嘅經歷嘅裏邊咧，有啲嘅阻滯啊，或者我都問大家一個問題：乜嘢係美滿嘅人生咧？嗱，呢度出咗好多啊！呢個咧係我網上邊揾嘅圖嚟嘅，係咪即係嗱？你可以望下㗎，唔係一定係等於你啊嚇。呢度咧一個指標就係話，如果人生裏邊喺即係家庭啊、事業啊、財富自由啊，呢度係大家都好想㗎，係咪？即係任使啊嘛。跟住咧，我可以有 me time 休閒嘅時間，心靈個關顧到嘅，即係除咗好辛勞去揾錢、去工作、去照顧家庭，內裏嘅心靈都需要嘅。咁跟住咧，身心健康啦嚇，身體健康大家都想啦，有朋友係嘛？好多時我同家長嘅傾偈嘅時候咧，特別可能我接觸比較多係媽媽。好多時我哋會即係由小朋友出世到某個年齡咧，都仍然啊，點解日日夜夜我哋係對住你啊？我啲朋友去咗邊啊？嚇！我自己曾經都有咁嘅感覺啊！哎呀，好似冇得出街好耐咯喎，就算出街逛咗個街啫。都好似冇嗰個空間，甚至咧即係呢個朋友啦，另外咧就係學習成長啊，即係其實有陣時唔係淨係湊仔噶嘛，湊仔都話要讀書啦，係咪？何況有其他嘅嘢，其實我哋自己本身無論丈夫也好，妻子也好，我哋都好想咧，其實不斷有啲進修啊，即係無論我嘅進修咧就係啲手作嘢嘅。即係不斷喺度學啊，不斷學啲新嘢，大家都好想啊。咁呢個係咪我哋所講嘅？即係咪都做到啊？大家做到啊？舉手啊，俾我哋欣賞下。未啊嘛？咁咧當然啦，喺我哋嘅聖經裏邊咧，頭先我講到啦，美滿係乜嘢意思咧？係咪全部都圓滿就係美滿咧？頭先阿 May 嘅分享就係正正就話俾我聽，其實身體咪唔健康咯，有意外發生咗喺一個生命裏邊，要去經歷呢啲嘅事情，呢個亦都經歷緊心靈嘅即係一啲創傷啊嘛。處理得好嘅，佢能夠可以幫助佢成長；假若處理得唔好嘅，佢可能就從此咧就我永遠都戴口罩啦，係咪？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喺人生裏邊乜嘢叫做圓滿啦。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去分享咧一節經文啊，就係約翰福音10章10節：盜賊來，無非要偷竊、殺害、毀壞。我來了，
是要羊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呢度講嘅盜賊呢，其中一個意思呢，就係假教師呢，一啲即係似是而非嘅人喺我哋當中呢，就傳遞一啲嘅唔係真理啦，即係假真理啦嚇。並且呢係傳遞一啲唔正確嘅信息。另外呢，呢度講到嘅盜賊呢，亦都係可能啦，係透過即係我哋每個人都會追求一啲嘅事情㗎，追求物欲啦嚇，物質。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啊，或者你嘅朋友我哋會買嘢會 shopping 㗎，但係原來去到一個狀況就係失控啊，購物欲。跟住呢，科技啦，而家成日講 AI 係咪？或者我哋小朋友係咪都掂緊手機啊、平板啊嘛？大部分我見到已經係有咁嘅情況啦。咁嗱，好與壞你個控制係點？呢啲唔係喺今日講嘅問題。但係有陣時我哋會睇科技係幫我哋去改善生活嘅。但係有陣時呢，當我哋去麻木嘅話呢，科技呢就成為咗阻礙我哋生命成長嘅嘢，就好似個賊仔咁樣，慢慢呢偷咗我哋同屋企人相處嘅時間，偷咗我哋好多我哋成長本來可以係有獨立空間去思考，有唔同嘅發展。呢個咪好似賊仔咁咯，有陣時。今日知識都係㗎。唔係話大家唔好讀書，唔讀書就好，係講緊呢，當我哋係麻木啊，即係你不斷淨係喺度讀，但係呢，喺讀書嘅過程裏邊呢，缺乏咗你去思考啦，缺乏咗嗰個嘅生命成長啊！我哋成日講人嘅成長或者人嘅經歷呢，唔單單係知識，我讀幾多嘅學位。博士，而家我哋都見到喺呢個新聞裏邊呢，好多犯案嘅，係嘛？即係有時都聽落去都幾恐怖嘅。哇！讀咁多書，原來佢哋係諗啲咁嘅嘢嘅咁樣，或者係呢個嘢都正就係話俾我哋聽，其實追求呢啲嘅嘢呢，即係生活啊、錢啊、知識啊。最後呢，我哋嘅生命就好似被賊仔一樣，慢慢呢去蠶食啊，慢慢呢睇唔到我哋其實為咗啲咩，不斷追求，以致呢，即係我哋生命失去咗方向。你唔知有冇問過呢個問題啊？生命即係生活為咗啲咩呢？有冇問過呢啲即係問題？以致我哋即係要重新去思考，其實我哋人生係咪淨係咁樣呢？聖經裏邊講咧，就係人若賺得全世界，賠上自己的生命，有什麼益處呢？人還能拿什麼換生命呢？呢度講到呢，我哋有陣時即係無論你係賺錢啦，呢度講到賺錢去追求呢個世界，或者係為咗屋企，有陣時呢會去到一個地步就係唔見咗自己喎，甚至呢冇關顧到呢自己生命嘅情況。內耗啦，我哋而家間都會聽到啊，內耗啦，原來自己已經控制唔到自己啦。頭先我講啦，盜賊嚟呢就係偷我哋嘢啊嘛，但係呢呢段經文呢講到呢，我來了啊，呢個我呢係耶穌，耶穌嚟呢係要羊啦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係要俾嘢你嘅，俾嗰個嘢係豐盛嘅，就好似即係金黃金一樣，好寶貴嘅物品。並且呢，呢個嘅豐盛呢，唔單止係講緊
我哋生活上邊嘅需要，而且更加咧講到好似即係喺我哋嘅困難嗰裏邊咧，都能夠仍然咧去面對我哋嘅即係處境，就好似正如阿 May 頭先所分享咧，困難啊，即係成年都要撳，即係半年啊嘛，黃金時間撳傷口好痛㗎，你冇試過撳自己傷口啊？唔會啊嘛，因為你知係痛啊。但係往往神咧讓我哋去經歷咧呢啲嘅事情啊，以至我哋生命咧嗰份豐盛咧唔係一路平安啊，而係咧喺唔平安或者喺患難嘅裏邊咧，都能夠咧去被主耶穌咧去剛強我哋啊，令到我哋咧能夠更有力量咧向前行。最後咧，我分享一段嘅即係讀一讀呢個經文啦，呢一節喺哥林多後書4章7至9節，我們有這寶貝放在瓦器裏，為要顯明這莫大嘅能力是出於上帝，不是出於我們。我們處處受困，卻不被困住；內裏困擾，卻沒有絕望；遭受迫害，卻不被撇棄；擊倒在地，卻不致滅亡。盼望我哋即係能夠喺主耶穌基督裏邊得著呢份豐盛嘅生命嘅時候，更加能面對我哋各樣嘅難處。喺我哋生活裏邊呢，坦白講，我哋冇一個係一帆風順嘅，呢個係祝福語嚟嘅啫。但係咧，我哋能夠靠著耶穌咧，我哋能夠即係喺處境裏邊，雖然受困，但係冇困住，我哋仍然有我哋嘅出路。神俾我哋有一份嘅出路，我哋一同黑埋眼，我哋有祈禱。主耶穌，你嚟到我哋當中，你係要賜俾我哋有更豐富、更豐盛嘅生命，讓我哋或許而家有病患、有困擾，有好多唔同嘅處境，無論喺實際我哋要面對經濟嘅困難，亦話好多面對管教上邊嘅困難。但係咧，你仍然與我哋眾人同在，你叫我哋咧能夠去依靠你，正如你藉著阿 May 佢嘅經歷，讓我哋更加知道，就算我哋信咗耶穌嘅人，我哋唔係一帆風順，但我哋能夠靠著你，我哋能夠笑於風暴。願你咧幫助各位嘅家長，去到即係依靠你，願你嘅恩典同樣臨到你哋當中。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祈禱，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誠心所願。唔該晒陳姑娘嘅，同埋我哋嘅舊家長嘅分享，唔該晒你哋啊！好，家長落嚟呢，係我哋俾大力嘅掌聲，更大力掌聲榮歸於我哋嘅天父。好啦，跟住呢，我想考下各位家長喎。之前呢，我哋有1個星期嘅宗教活動週嘅，小朋友有冇翻去呢？將佢哋做好嘅美勞同你哋分享啊？邊個有啊？我見到家長有舉手，係啊，好靚啊，即刻特用咗喎，媽咪，非常好啊！係啊，我哋呢3級都有唔同嘅手工㗎喎，考下你啊，佢哋嘅手工有乜嘢顏色？你哋知唔知啊？邊個知道？有咩顏色啊？有冇第一隻顏色？我身上面有嘅。係啊，綠色啊！其實呢，有5隻顏色嘅喎，就係有綠色啦、黑色啦、紅色啦、白色同埋黃色嘅，代表5色福音喎。咁呢，以下落嚟呢，我哋嘅小朋友呢，就會利用呢個歌劇去表演呢一個5色福音嘅。好，我哋俾大力啲嘅掌聲，小朋友。七彩繽紛的世界，有一個愛心密碼。Green
一棵小樹，係天父嘅創造之一。眼淚係我嘅好朋友，佢日日幫我淋水，等我生得綠油油。天父爸爸創造嘅世界真係好靚啊！我係綠色小精靈，生命嘅顏色代表天父美好嘅創造，有青翠嘅樹木，可愛嘅小草，仲有你同我。天父睇呢啲都係好嘅，多謝天父爸爸創造呢個咁靚嘅世界。係啊，佢哋咧一陣間會再次出場嘅喎。媽咪，係啊，say hello，係咪啊 ？Hello， 媽咪。我係黑色小精靈，代表壞嘅嘢。有人唔聽話、鬧交、講大話，呢啲都係罪，最令人類嘅心變得黑掹掹，同天父分開咗。哎呀，小樹我是唔開心，我有時候都會唔聽媽媽嘅説話。我哋要聽天父嘅説話，唔可以聽魔鬼講做壞事。我哋要對魔鬼説 no no no。我要對魔鬼説 no no。
世人嘅救主。我係紅色，係愛嘅顏色。天父之下，獨生愛子主耶穌所拯救我哋嚟到呢個世上，佢被釘喺十字架上，流出寶血，洗去我哋黑掹掹嘅罪。佢嘅愛好得無比。耶穌嘅愛可以戰勝所有黑暗。耶穌愛我，為我釘在十架上，他犧牲的愛從無變改。耶穌愛我，為我釘在十架上，第三天他復活了。We celebrate, we celebrate， 超越死亡，勝過了一切。We celebrate, we celebrate， 齊高舉雙手讚美我的主。耶穌愛我，為我釘在十架上，他犧牲的愛從無變改。耶穌愛我，為我釘在十架上，第三天他復活了。We celebrate, we celebrate， 超越死亡，勝過了一切。We celebrate, we celebrate， 齊高舉雙手讚美我的主。We celebrate, we celebrate， 超越死亡，勝過了一切。We celebrate, we celebrate， 齊高舉雙手讚美我的主。我哋俾大力啲掌聲 K2A 嘅小朋友啊！我係白色小精靈，外表乾乾淨淨。只要我哋向主耶穌禱告，講對唔住，請佢進入我哋嘅心，成為主嘅羊咩咩，佢就會將我哋嘅罪洗得白雪雪，好似新嘅一樣。太好啦！我要請主耶穌做我嘅好牧人。耶穌，多謝你愛我，請你將我嘅心洗乾淨啦。好好牧人耶穌，做我食羊咩咩，羊咩咩中意好好牧人，羊咩咩是我。
最細嘅小朋友嚟㗎，真係好可愛，做得好好啊！我係金黃色小精靈，係永遠閃亮嘅顏色，代表我哋有一個永遠嘅金黃色嘅家，就係天堂。相信耶穌嘅人，將來都可以同天父永遠住喺嗰個充滿金黃色光芒、冇眼淚嘅快樂地方。呢個係最好嘅禮物，永遠嘅生命同永遠嘅家。繽紛的世界，有一個愛心漫畫 ，Green Black Red White Yellow，告知你神是愛。綠色神創造，黑色人有罪，紅色主拯救我，白色就請我着中到黃色天國的影響。七彩繽紛的世界，我知道愛心漫畫 Green Black Red White Yellow，我知道神是七彩繽紛的世界，有一個愛心漫畫 Green Black Red White Yellow，告知你神是愛。綠色神創造，黑色人有罪，紅色主拯救我，白色就請我着最黃色天國的影響。七彩繽紛的世界，我知道愛心漫畫 Green Black Red White Yellow，我知道神是愛。而家咧請埋台下嘅 K3A 小朋友上台啊！各位觀眾，你哋明唔明啊？從天父嘅創造到耶穌嘅拯救，最後我哋有永生嘅盼望，呢個就係天父嘅愛心密碼。多謝各位，家永有喜樂同平安。耶穌愛我，耶穌愛你。好，俾大力嘅掌聲 K3A 嘅小朋友啊！唔該晒。係啊，我哋3級嘅小朋友咧，練習嘅時間都唔係好多㗎咋，但係都好專心、好努力咁樣去做表演表演詩歌啦，同埋呢個話劇喎。唔該晒。我想問下家長，佢哋表演好唔好啊？好唔好啊？好啊，好精彩啊！我覺得佢哋好叻啊！以下落嚟呢，我哋想有請陳姑娘為我哋介紹下教會嘅資料喎。唔該，陳姑娘。好，各位企翻上嚟先。咁咧就有啲報即係分享翻嘅教會嘅資訊咁樣。咁呢一個咧就係新成立嘅，等你哋嚟參加嘅。咁就係生命探索課程，係啦。咁如果大家喺無論剛才嘅分享啦，抑或過往嘅接觸嘅裏邊咧，你想多去探討你嘅人生嚇，人生嘅
議題啦、生死啊、信仰啊同埋價值觀嘅話咧，咁咧就分校分校嘅時間咧係雙週二嘅上晝逢雙週二嘅上晝，咁啊2月10號開始咁呢個我之後都會發通告或者 WhatsApp 俾大家嘅。咁另外咧係副店就係逢禮拜六逢禮拜六下晝咧，我哋有個共聚時刻嘅，裏邊咧可能都有部分家長參與過㗎啦，就係鬆鬆時刻。咁1月份咧，我哋每一個月都有啲唔同嘅活動嘅。1月份嚟緊幾多號啊？嗱，17號我哋要休息啦，咁啊因為有個活動喺度當中舉行跟住咧，我哋嚟緊有24號24號咧，我哋有個世運會，冇你哋參與咧，我哋就得我哋唔得嘅，所以咧邀請你哋帶埋小朋友一齊嚟參與，係喺星期六下晝2點半至到3點9呢段時間。仲有咧，我哋就嚟新年啊嘛，咁所以我又有個叫和諧粉彩啦，咁所以呢啲都可以留意翻我哋宣傳嘅資訊啦。另外就係除咗鬆鬆時刻咧，仲有呢個福音聚會，咁係喺4點至大概5點嘅時候，就有我哋嘅弟兄姊妹啦，分享佢嘅生命見證啦，或者生命裏邊經歷神嘅係啲即係佢嘅經歷啦。另外就係有信息嘅分享，盼望大家咧都可以喺呢啲嘅聚會裏邊咧認識更多主耶穌啊。咁咧除咗即係當然即係喺富蝶居住咧就容易即係上嚟啦。咁即係其他家長都可以我哋都可以留意一下咧，其他嘅聚會就喺正校嗰邊啦，丁角路嗰邊。咁我哋大埔堂咧都有一個主日學嘅，主日學嘅裏邊咧有中堂係個時間咧就係彈翻轉頭先，時間10點至10點3啦。呢個咧就係有 K1 至到小學級嘅，即係話我當中如果有有家姐阿哥咁如果係讀緊小學咧都適合咧嚟到當中一齊去參與呢個嘅主日學。迷你兵團咧就係喺舊墟小學，我哋借咗即係嗰度嘅地方咧，有個迷你兵團就係 K1 至 K3 嘅。咁其實喺成個嘅主日學嘅裏邊咧，我哋嘅目的咧就教導小朋友啦，認聖經啦，並且咧去即係回應神佢自己咁豐富賜俾我哋咁多嘅禮物啦，同埋愛並且咧培育我哋小朋友咧有群體生活，並且建立呢個基督教嘅即係嗰個品德啦。即係正如校訓所講即係教養孩童，使他走當行嘅路，就是道路，他也不偏離。我哋嘅能夠即係跟隨呢個即係定路而行咁都邀請你哋都帶小朋友咧一齊去參與。大人有另外嘅聚會嘅，係同一時間進行嘅咁呢啲係我哋教會嘅一啲嘅主日學嘅情況啦。我哋有分級嘅一啲嘅聚會即係分級嘅教導啦。咁咧，我哋有陣時咧，就譬如新年啦，我哋會做下揮春其他嘅集工作即係畫畫製作一啲聖誕卡㗎。另外，我哋唔係淨係室內嘅，我哋都有啲戶外嘅活動去到咧啲度假營裏邊咧，我哋有唔同嘅活動，即係大人小朋友咧都一齊㗎啦。有玩翻當地嘅設施啦。另外，我哋有啲嘅節日咧，都會有啲獻唱啦，同埋一啲特別嘅活動例如咧呢個即係喺復活節裏邊咧，我哋左姑娘咧都會帶一班小朋友咧去思想即係聽到嘛，小朋友講耶穌基督為我哋釘十字架，並且係要復活嘅。咁所以咧，即係喺呢度去思想啦，我哋人生或者係每個抉擇嘅時候，其實就係由小人開始去諗㗎啦。咁咧，另外嘅其他嘅聚會咧，都歡迎大家咧去可以多留意啦，亦都抽時間可以嘗試一下嚟到同我哋一齊去參與啲嘅主日學聚會。咁咧，我嘅報告係咁多啦。麻煩陳姑娘為我哋活動結束之前OK，覆好冇嘛？唔該晒陳姑娘。好，我哋一齊起立。
我哋係領受上主嘅祝福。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並聖靈嘅感動，常與我哋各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誠心所願。係，唔該晒陳姑娘，各位請就座。頭先咧我都講咗咧，我哋上個星期咧有宗教活動週，係咪啊？咁咧依家咧我哋咧會播放小朋友喺宗教活動週裏面嘅花絮喎，亦都提一提家長咧，我哋咧已經將今日嘅活動嘅問卷咧上載咗喺 EVI 啦。咁麻煩家長咧可以咧去填翻個問卷啦，俾翻啲回饋我哋嘅。好，我哋一齊睇下小朋友進行嘅活動咯喎，睇下望唔望到你嘅小朋友啊？七彩繽紛的世界，有一個愛心密碼 Green, Black, Red, White, Yellow， 告知你神是愛。綠色神創造，黑色人有罪，紅色主拯救我，白色洗清我罪，仲有黃色天國的應許。七彩繽紛的世界，我知道愛心密碼 Green, Black, Red, White, Yellow， 我知道神是愛。七彩繽紛的世界，有一個愛心密碼 Green, Black, Red, White, Yellow， 告知你神是愛。綠色神創造，黑色人有罪，紅色主拯救我，白色洗清我罪，仲有黃色天國的應許。七彩繽紛的世界，我知道愛心密碼 Green, Black, Red, White, Yellow， 我知道神是愛。好好牧人耶穌，最愛錫羊咩咩，羊咩咩鍾意好牧人，羊咩咩是我，清楚了解我需要，抱我錫我認識我。我哋精唔精彩啊？佢哋啲活動非常好啊，係咪啊？我都好欣賞小朋友咧，佢哋翻屋企有同爸爸媽媽講喎，佢哋嗰首咧愛心密碼咧，有冇聽我哋唱喺屋企？有啊，係咪啊？佢哋已經入晒腦啦。好，呢個時候咧，我哋想影一張大合照留念喎。咁